頭先10位嘅朋友上台，一齊同我哋4位藝員同事影幅合照㗎，邀請你哋上台。大家都好羨慕你哋，逐個影嘅。哦，I see，可以逐個同佢哋影嘅。好啦，我哋每人有10秒嘅時間去影呢幅相。好，我哋10秒嘅時間影。OK， 望住前面嘅鏡頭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 ，Thank you， 恭喜晒你。我哋下一位，唔該。好啦，10秒嘅時間啦嚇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Thank you， 好，多謝晒。如果你有朋友咧係頭先進入咗我哋呢個 Watsons Bonus 嘅 Time 嘅 photo 嘅話咧，就準備好你哋嘅相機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同我哋4位藝員同事影幅。好，我哋望望前面嘅鏡頭 ，Let's look at the camera ahead. Yes。好啦 ，OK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我哋下一位啦，有請我哋下一位現場觀眾。好，開始計時啦，快啲，把握機會啊！好，好，喺呢度亦都呼籲大家將你哋嘅抽獎卡放入抽獎箱啦，因為跟住就嚟個環節就係抽獎㗎啦。好，我哋下一位現場觀眾，好。好冇我哋前面嘅攝影師，哇！佢可以爭取時間影個自拍添啊嚇。OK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下一位，唔該。頭先咧呢10位朋友咧，佢哋就去到我哋 Watsons 遊戲嗰度啦，就喺6球裏面咧，每人有6球啊。佢哋咧就係投成功係投到3球㗎。所以佢哋咧就有機會咧上台同我哋嘅藝員同事影相啦。Thank you， 我哋下一位唔該。冇錯啦，我哋今次升級健康2咧就將會喺7月20號啦，晚上8點鐘啦，就喺華麗台啦，同埋呢個 Astro 嘅至尊 HD 台咧就會首播嘅。咁大家到時咧就記住捧場啦嚇。Thank you， 我哋下一位唔該。咁其實今次點解我哋會拍攝升級健康2，而且我哋嘅藝員陣容咧就加碼，我哋多咗2位嘅藝員同事添，因為咧上次嘅反應咧非常之熱烈啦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咧就想去透過每一位嘅藝員同事咧，就帶出呢個運動對健康嘅重要性啦。下一位唔該。